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快又嚟到第二日啦。咁我哋一早就出發去環球影城。首先當然係買飛搭地鐵啦。不過我哋就大鄉里，唔識買飛，睇英文啦、中文啦、日文啦都睇唔掂喎。不過好彩有路過嘅香港人幫我哋手，咁我哋先可以買到飛啫。首先呢，我哋就會搭咗去梅田站，然後呢就轉 JR 去呢個環球影城站嘅。咁去到梅田站呢，咁我哋沿住嗰個指示牌啦，咁佢會寫住 JR 大阪站嘅。咁沿住去行呢，咁我哋就會去到大阪站嗰度噶啦。我哋而家搭 JR 去環球影城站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出咗呢個環球影城站，而家就行緊過去啦。我睇下前面，哇，好靚嘅佢哋。Do you like sushi? Yes. 羅神，羅神啊！羅神，呢個羅神。即衰落雨咯，係咯，不過都唔會影響到我哋去嗰個心情㗎。咁出咗閘之後呢，咁都仲要行一段路仔呢，咁樣先會去到環球影城嗰個大門口嘅。好，我哋嚟到門口啦，終於到！Elmo hi say hi to Elmo hi。咁雖然呢，我哋一早呢上網買咗飛啦，咁我哋去到大門口呢，咁都要攞翻嗰個列印本出嚟呢，咁換翻佢實質嗰啲門票咁樣呢去入場嘅。爭啲錄錯啊！雖然呢，我哋喺呢一刻呢冇攞遮啦，但係呢，其實佢全日呢都係落雨嘅，搞到呢，我哋呢都冇乜心情呢喺外面玩啦，全日都係呢留返喺室內嗰度睇表演或者玩一啲室外嘅遊戲。咁行下呢，咁我哋應該行咗去一個類似兒童天地嘅地方啦。咁就係以芝麻街為主題嘅一個園區嚟嘅。咁啱呢，就撞正啲芝麻街呢，就同一啲小朋友呢，就玩一啲互動嘅遊戲啦。啲小朋友超級可愛啊！我哋終於嚟咗哈利波特啦，耶！麻瓜。我哋入去啦！哈利波特好多人啊，超勁多人啊！我哋入唔入去啊？入去睇下，兜個頭啊！我哋而家飲奶油啤，Cheers！勁正！陣間係咯。咩味啊？好冇味啊？好甜，唔係啤酒嚟㗎，冇酒精，但好甜。咁可能落雨嘅關係呢，咁就少咗人入園區啦。咁就所以冇人流管制底下呢，我哋就好順利咁樣入咗去哈利波特園區嗰度，咁就可以行下、飲下奶油啤、參觀下咁樣嘅。
最後呢，因為落大雨嘅關係，咁我哋4、5點呢買埋手信呢，咁就離開咗園區，咁就返返去梅田站度揾我媽咪同埋我阿姨，咁就食晚飯嘅。咁夜晚我哋就揀咗間小鋪啦，咁就食大阪燒嘅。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